今日翻到嚟咧就繼續裝窗啦。之前咧廳啊房嗰啲咧就塞晒泥㗎啦，咁爭油防水嘅啫。然之後呢一度咧就露台嘅位置咧，琴日咧就裝好咗個框㗎啦。拆咗咧舊底嘅趟，呢度有個趟窗嘅，舊底，跟住有個鋁框，咁就拆起晒啦。然之後咧就擺咗個框入去㗎啦。不過咧後面發現咧，原來咧我就擺錯咗，方向調轉咗。應該咧有風口嘅依邊咧，就應該係喺右邊嘅，就唔係左邊嘅。因為之後咧，依度咧應該會走過冷氣喉嘅，係啦。不過唔緊要嘅，因為而家咧又未落嚟又剩咧，要更改咧就好容易嘅啫。係啦，就改之前咧，咁就其實就要喺地下咧，就同埋依度咧牆身咧畫晒掹翻啲線先，係啦，防止之後個位咧有調動咁樣咯，係啦，其實就而家咧呢個窗咧就已經咧就度好咗個平水啦，跟住咧亦都度好埋個企水啦，係啦，呢個企水同埋呢邊係啦，啲平水企水咧就較啱晒噶啦，咁所以咧就其實咧就要攞啲 highlight 筆咧就 high 翻個位啦，咁一陣調好位嘅時候咧就對翻嗰個位再去開窿去做咧，咁就 OK 噶啦，係啦。好，而家咧就準備咧就執嘢就開波啦。好啦，今日咧就出咗棚啦，今日咧就睇翻咧之前就啲窗邊咧就已經塞晒泥噶啦，乾咗咧就係咁噶啦，係啦，依家係側邊啦，最緊要咧都係個下面啦，下面咧就會斜少少出去嘅，你見到咧乾咗嘅泥咧個色咧就淺白咗噶，係啦，上面咧就咁嘅，上面咧就斜落嚟嘅，係啦，即係話如果有水嘅話咧就唔會養喺上面啦，就會濺走嘅，係啦，呢度廚房位置都係啦，係啦，呢度有少少裂痕嘅，不過就唔緊要嘅，係啦。最緊要就係見到咧就冇窿就得噶啦，即係冇大嘅窿咧入到去就得噶啦。今日嚟到咧就等佢乾，因為啲泥已經乾咗啦，咁咧就可以咧油防水噶啦。係啦，防止一個窗邊窗台漏水咧嘅方法咧就係咧做完呢啲泥之後咧就油個防水，外牆防水，等呢啲水咧就好似嗰層膠膜咧就包住個出邊嘅外牆，咁就等啲水唔會流入屋企，咁就唔會有漏水咯，係啦。就會用翻呢一隻啦，西卡 Coat 嘅，係啦，西卡 Coat 就係一個係專門對外牆防水嘅物料啦。107咧就做室內嘅，Coat 咧就做室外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你譬如泥水鋪磚嗰啲咧，通常都會用107咧就鋪室內嘅，係啦。咁如果你外牆啊、外牆地頭或者外牆牆身咧，就戶外嘅話咧就會用呢隻 Coat 啦，係啦。準備咗2個油掃啦。一個係曲掃啦，一個咧就係2寸嘅油掃啦、油掃仔啦，係啦，就方便就唔同嘅位置咧都可以油得到位嘅，係啦，曲掃咧就會有啲比較難度高少少，同埋彎少少嘅位啦，係啦，如果譬如呢啲咁嘅直位喺下面嘅，叫人下面嘅，咁就用呢個掃咧就會好啲嘅，係啦，我自己咧就會買3A呢隻啦，因為呢隻咧嘅毛咧就會軟熟啲嘅。咁所以油出嚟嘅效果咧就會比較好啲咯。2寸20蚊一支，係啦。好啦，咁就而家咧西斜呢度就好晒嘅。嗱油一浸咧就入翻屋，咁等佢乾咗咧再油第二浸，係啦。好，開波。